今日咧帶你哋去睇車 ，Let's go！市區代步，今日開台新能源車啦，出去威肯定要戴頭盔啦。出發琶洲方向，今日嘅天氣最啱攞嚟開摩托車，沿住江邊一路開過去，享受住風同自由，簡直就係人生一大樂事。話咁快嚟到琶洲啦，開電動機仲快過開車。洗一嚿水帶你哋入去睇車啊！你哋負責睇車，我就負責睇女，大家分頭行動。第一站先帶你哋逛一逛領克，領克純電轎跑2410，隔籬極越嘅展台非常之科幻。呢台係極越最新發佈嘅 Robot X， 你第一眼睇嘅外形係咪有啲似法拉利拉法？據說呢台車已經係可以預訂啦。錢多冇定使嘅朋友可以落手啦！呢個係自己 L4 級別嘅自動駕駛 Robot Taxi， 買台呢啲車以後佢就可以幫你跑網約車揾錢啦。蔚來 EP9 呢台老演員啦，純電超跑，曾經係世界上最快嘅電動車。呢台車你哋係買唔到噶啦，唔使睇啦。奧迪 Q6 牛咁大台。呢台冇咗四環素嘅奧迪 E-Concept 電動車，奧迪冇咗四環素，味道都唔同咗。四環素新款轎跑 A7L 呢台車拎去溝女揾到食啊！冷門嘢哪吒，謹慎入市啊！理想 L6789 全部一個樣，睇晒。拼色嘅藍圖夢想家純電 MPV， 藍圖知音新款嘅純電 SUV。華為問界 M5 呢台純電 SUV， 智界 S7 姣婆紫，享界 S9 姣婆紅，兩隻睇落差唔多。猛士917唔打得都睇得，唔好俾個樣嚇親啊！呢台係個純電 SUV， 呢台車賣到70幾萬，直接對標霸道，我唔知啲人敢唔敢拎去越野啦。中國飛人蘇炳添同埋雷布斯出席小米展台。唔好衝埋去啊！啲保鏢打死你啊！呢台就係傳說中嘅小米速刷 Ultra， 0-100加速1.98秒，仲快過布加迪，賣81萬。嗱，呢台就係跑紐北嗰台原型車，睇落個款差唔多，但係啲嘢係完全唔同嘅。溫馨提示：若果你想到小米展台影呢台車，你最起碼要排隊半個鐘。新車帶你哋睇完啦，今日帶你哋睇埋情懷車，帶你哋睇下我最中意嘅老爺車。萬事得929旅行版，合法上路嘅，全中國加埋可能都冇20台。呢台係30幾年前嘅舊豐田佳美。進口嘅，即係依家嘅凱美瑞嘅太公。呢台第6代中東版豐田基先達，即係睿智嘅阿爺啊。92年嘅凌志 LS400， 30幾年嘅紅旗7200，當年開呢架車嘅起碼都係個部級領導。05年嘅凌志 LS430， 呢台12代豐田皇冠，大家耳熟能詳啦。嗱，呢台緊要啦。法拉利348，中國第一台法拉利，李曉華同款。法拉利 F360， 呢台車有20幾年嘅啦。拉利 F430， 10幾年前嘅車，肌肉線條一樣咁豐滿。40年前嘅舊寶馬 3.0 CS， 呢台僅供欣賞，不能上路。呢台40年前嘅積架叉鈎。仲係12缸嘅單門轎跑，能夠合法上路嘅，估計全中國唔超10台。呢台1955年嘅阿爾法羅密歐，呢台又係僅供欣賞，不能上路。改咗大腳嘅50仔，小女嘅車。1977年林肯大陸卡地亞限量版，設計非常之有個性，可惜冇路權，少咁啲意思。呢台奇瑞 iCar V23 用戶共創版，03年大眾捷達，Benz C124 單門轎跑，Benz 126 40年前嘅車 ，S 級嘅太公，25年前嘅 Benz 開篷跑車 SLK R170，30年前嘅寶馬M3 底盤代號 E36。
呢一台車頭蓋向前翻嘅剎膊，可以講係99%人都未見過。93年嘅剎膊 900S 張雨生同款。嗱，呢台老爺 Ben 250 CE， 如果有生之年可以見到呢啲老爺車重新合法上路，咁就說明我哋就有汽車文化呢樣嘢。97年嘅三菱單門跑車 FTO GP-X， 大陸少之又少。豐田第5代 Slicker 跳燈嘅設計，問你死未？呢台積架叉勾咪好熟口面呢？就係我平時開嗰台。我都唔知道我台老爺車咁受歡迎嘅。算啦，我自己一台就唔俾你睇啦，帶你睇其他嘅。咦，袁啟聰台新車喎，豐田 LC71，啲線條真係好靚仔，篤返隻龜，證明我嚟過。深圳職業技術大學嘅方程式啊，大學生已經出嚟玩車啦。1955年嘅 Benz 190 SL， 70年前 Benz 就已經有軟頂敞篷跑車啊。1962年嘅 Mini 仔，憨豆先生入邊嘅原版車。全場最老呢台，1953年由通用汽車生產，龐迪亞克酋長，至今71年歷史，可以話係汽車工業入邊嘅藝術品。呢台1957年由英國名爵公司生產，名爵嘅開山鼻祖第一台車 MGA， 跟住帶你睇下啲日系 JDM， 本田思域 Type R 紅頭發動機，40幾萬落地，你會唔會買佢啊？爛仔本田 FD2 Type R 紅頭發動機 ，Integra Type R DC2 例牌紅頭發動機。90年代本田最強前驅車，全國加埋20台都唔夠。嗱，呢台巴閪閉啦，本田 S2000 前中置後驅，50/50配重，單門碳纖硬頂帶尾翼，靚到絕啊！呢個色啊 ，JDM 嘅天花板，9代三菱 Evolution。全中國絕無僅有，過百萬嘅三菱，你開過未？全球限量1000台嘅掃把佬拉力男 GC8 STI V Limited Type R， 電影《極速傳說》入邊主角嗰台車，台全順雪糕車都整到咁靚仔，開台車出去就可以擺攤啦，仲好過你租間鋪。一場嚟到，肯定要捉住大家車嘅主持人同佢哋合影攞埋簽名啊！阿卓同埋 Alex。YYP 仲有袁老師，嗱，簽晒落 Wheel on Wheels 呢件衫度，呢件衫我就唔使噶啦，留嚟收藏。最後同大家影翻大合照。YYP 嘅親筆簽名，大家車情懷車展，出年再見。我大佬搞咁耐。